大家好，我係原來鄭桂蓮，元神宮導師。嚟緊2026年丙午馬年係火旺之年。喺呢段片呢，我同大家講一下點樣催旺呢個吉位，同點樣嚟將呢個凶位化煞。耐心睇埋呢條片呢，你哋就識得點樣同自己嘅屋企啊、工作室嚟佈局㗎啦。首先我講下今年嘅東位88正財，今年係最旺揾錢嘅位嚟嘅。咁喺呢個位呢，最緊要呢就係要保持好乾淨同埋明亮啦，唔好放啲雜物，唔好撈撈教教咁呢個位。呢個位一定要執乾淨佢嘅。然之後可以喺呢個位放一啲黃水晶啦，催旺呢個88嘅土氣、土生金啦，財源就會滾滾來。仲可以放啲招財貓啦、聚寶盆啦、夾萬啦，都可以催旺呢個東位嘅。喺呢個東位咧，如果有窗咧，可以多啲打開呢個窗，等嗰啲財氣入門嘅。咁第二個位咧就係東北位啦。呢個東北位咧就有文昌同貴人星度嘅。如果你想提升個人嘅知名度，或者小朋友讀書，或者係教學嘅，想桃李滿門咧，喺呢個位咧就可以擺呢個綠色嘅地氈啦、文昌竹啦、4支嘅文昌竹啦。小朋友讀書咧，呢個文昌塔啦、文昌竹都好好嘅。做生意嗰啲咧，亦可以放一啲綠幽靈嘅水晶，咁咧就會更加加旺呢個名氣呢個位㗎啦。第三個位係正北位，正北位係68偏財星、武曲星到呢個北位，佢係主偏財、權力啦同升職嘅，亦有呢個橫財嘅機會嘅喎。呢個偏財位，咁或者想升官嗰啲都可以好好利用呢個位嘅。呢個位咧亦可以放一個夾萬啦、呢個銅葫蘆啦、聚寶盆啦，同埋啡色或者灰色嘅地氈，催旺佢嘅。跟住落嚟就係呢個東南位啦。東南位咧，今年咧就有九紫星、喜慶嘅星飛到呢個位。呢個位咧就係主喜事啦、人緣啦、姻緣啦。咁如果係單身嘅咧，最好就係今年咧就要喺呢個位坐多啲喎，同埋咧要放呢個9支嘅玫瑰花啦。嗰啲花咧，如果一謝就要即刻換，就唔好慳錢喎。亦可以喺呢度放綠色嘅地氈，放一個呢個中國嘅紅色嘅如意結喺度嘅，亦可以放一支長明燈喺度，吹起呢個喜慶嘅九紫位。今年咧自然就喜事連連㗎啦。咁中間嘅88位咧就係一個人緣位嚟嘅，咁又利於出行。咁喺呢個位咧都係要保持乾淨啦。可以放藍色嘅地氈催旺佢嘅。咁今年嘅東邊咧就多數都係嗰啲財星啊、喜慶嘅星，咁可以多啲開東邊嗰個窗嘅。好啦，而家就嚟講4大嘅凶位咯喎，嗰啲凶星飛到嘅位咧就係今年嘅正南啦。正南咧就5黃加太歲喎，就比較兇險啲嘅。咁呢個位咧就係加疊咗咧，就有容易有意外啦、血光之災同埋大破財嘅。如果呢個窗咧盡量少開啲咯。咁就
一定要喺呢個位放一個銅葫蘆，銅葫蘆要開咗口嘅，咁同埋就可以掛呢個6個嘅五帝錢。夏天咧，記住咧就唔好，千祈唔好喺度開風扇咯喎，凍到個太歲五黃位喎，記住喎。咁仲可以咧喺呢度咧就再放一啲呢個白色嘅地氈，就唔好放黃色嘅嘢喎，亦唔好喺呢度喺南位養魚、放魚缸同埋種水種植物，咁就要記緊呢個位啦。南位好，第二個就係西北位。西北位咧，亦係二黑病符飛到呢度，係主呢個慢性病嘅。屋企嘅長者啊，或者男主人啊，咁就要注意下喺呢個位咧，亦係唔可以有雜物啦。呢個位一定要好乾淨，唔可以放黃色嘅嘢，唔可以種植物喺呢度嘅。咁可以放一啲黑曜石嘅貔貅啦，或者就放一啲海嘅粗鹽，喺長期放喺呢度就可以吸走啲濁氣嘅。咁大約半個月就換一次海鹽啦。跟住落嚟就係西南位啦。西南位咧就係7尺嘅破財星，主破財啦，同埋有刀劍之傷嘅。咁可以用一啲藍色嘅地氈啦，或者黑曜石放喺呢個位置嘅。咁一定要呢個地方咧，呢個西南位咧一定要乾淨明亮，乾淨明亮，同埋注意屋企嘅媽媽啦、老人家女主人啦，留意下健康。咁正西位啦，正西位係一個是非位，三碧是非位，係主口舌啊、官非啊、爭拗啊。咁呢個位咧就一定又係要執乾淨佢啦。就化解嘅方法咧，可以放一啲紅色嘅物件啦，或者紫水晶粉紅色嘅地氈，咁就可以化解到㗎啦。好啦，以上咧就係2026年丙午年嘅風水佈局，大家記緊要將啲空位啊，或者財位都執得間屋好乾淨、好通爽啦，咁財氣就會自然流通啦，病氣亦會走嘅。咁呢集就講到呢度啦，祝大家喺2026年馬年馬上發財，萬事勝意，身體健康，心想事成。大家記得動動你嘅發財手，同我訂閱、點讚、分享，多謝晒。